Hi，大家好，我係 Thomas。咁咧今日咧，其實眼前咧就見到有3隻錶，但係其實咧我主要係介紹1隻錶嘅啫嚇。咁咧正式開始之先咧，希望大家都去訂閱呢個頻道啦，同埋讚好呢段影片啦，等我有動力咧繼續去揾一啲價格相宜但係玩味十足嘅手錶。咁咧今日咧想介紹嘅主要介紹嗰隻錶咧，其實係中間呢一隻啊。之前一段片咧，其實佢好快咧係蒲個頭嘅，咁啊，但係我就未主要介紹嚇，唔好意思啊，都係可能要室內燈光，因為而家係夜晚。其實咧我都想係日頭拍呢隻錶，一定係會仲靚仲 sharp 醒嘅。咁啊，但係而家夜晚就冇辦法啦，係因為日頭有其他事做嚇。咁咧嗱，我想再講翻咧另外嗰隻之前介紹嗰隻錶就係呢一隻啊。就係呢一隻嘅呢個嘅 All Win 啊嘛，全勝啊嘛，如果我譯做，大家都仲記得係嘛？嗱，咁啊呢一隻錶就嗱非常之企理嘅，咁啊即係嗱再俾大家去睇下上手嚇36嘅，我冇記錯嚇，咁啊其實係完全 fit 嘅呢隻錶嚇。咁咧我之前係咪 post 咗千幾蚊呢隻錶？但係其實唔係嘅，呢一隻錶只需要600蚊啫。OK， 一個印度以前80、90年代嘅一個嘅牌子。OK， 咁啊全部嘢都係原裝嘅，條錶帶。我嘅理解都係原裝嘅嚇。嗱，咁個扣啦可以睇到，咁佢應該係有 All Win 嘅，就係度揾翻先。呢條錶帶係唔係咧？我記得之前睇係喎。呢條錶帶應該係原裝嘅。OK， 我記得係啦，呢隻應該係全部原裝嘅嚇。我都幾肯定嘅嚇。咁anyway， 咁啊個頭嗰啲一定係㗎啦。咁條錶帶，但我理解都係嘅嚇。嗱，咁呢一隻啦，就係即係600蚊。嗱，其實一隻非常之實用嘅錶嚟嘅。佢曾經係同呢個嘅即係精工有個嘅技術嘅合作㗎嘛。啊，之前我段影片去講，所以其實佢有日本嘅影子有幾深。咁啊，今日咧我唔特別再開啦嚇。之前我有開過啦，開過嘅痕跡嚇。咁啊，就我陣都會領翻佢嘅嚇。咁啊，即係領翻實嚇。咁啊，但係呢隻錶狀態係非常之好，個面啊冇事啊，冇花冇乜點花嘅。作為一隻即係中古錶二手錶嘅狀態真係非常之好。OK， 咁啊講翻呢個價錢，呢隻錶600蚊。嗱，咁咧呢一隻錶咧就係想我之後都會介紹嘅，不久嘅將來一隻寶路華嘅錶。呢一隻錶個背景啊非常之特別嘅，橫跨幾個地方嘅呢一隻錶。寶路華諗起美國，但係其實佢牽涉嘅地方遠遠不止美國。咁啊嗱，呢一隻錶有興趣嘅師兄咧都可以同我去講。問一問我啲資料嘅，咁我都可以話俾你知佢係即係啲背景啊，啲一啲嘅資料等等，我都會話俾你哋知嘅。嗱，咁今日咧，其實我哋想主要係講翻中間嗰隻錶。OK，呢一隻錶咧，我覺得係真係值得我用一集主要去講嘅。OK，呢一隻錶係有來頭嘅。OK，嗱咁啊嗱，俾大家再欣賞翻嗰個面盤先，因為咧嗱佢有切割嘅關係，我慢慢去講下呢隻錶。OK，咁咧就可以俾大家首先欣賞下個面先。再抹一抹清乾淨俾大家去睇下。嗱，大家見到呢一隻錶啦，個牌子係乜嘢咧？就係見到 Techno 色勞士。OK， 之前我都買過一隻色勞士嘅錶嘅。嗱，咁但係呢一隻有咩特別咧？嗱，首先睇下佢上面寫啲咩字先好唔好啊？嗱，呢一度啦。嗱，我攞個鉗嚇，嗱咁佢就即係當然就係色勞士個牌子啦。OK，跟住即係嗰個logo Technos 啦，跟住下邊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嘅我睇下咩字先，係automatic 嚟嘅應該係嘛？唔好意思啊嚇，攞放大鏡睇係啦automatic 嚟嘅嚇。跟住咧嗱下邊嗰度咧嗱佢下邊嗰度有行字嘅呢一度係嘛？佢寫住一個叫 Tiger。跟住有個嘅特別嘅名嘅 ，OK 嗱呢個名係咩嚟嘅咧？咁我都去揾嗱 Borussen，OK 嗱 Borussen 係咩嚟嘅咧？其實嗱俾大家咧嗱，我可能放低隻錶先嚇，我都要做一啲揾一啲資料同大家講下啦。我可以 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呢隻錶嘅嚇 ，OK 嗱咁咧呢一隻錶咧 Borussen Tiger Borussen 係咩嚟嘅咧？嗱 Borussen 咧其實係一種嘅叫做算係金屬材物質啦咁咧佢中文咧你可以叫做立方氮化硼 OK
cubic boron nitride 或者簡稱 CBN 嘅，我哋叫做係一種由氮同埋硼 OK 嗱，我俾翻嗰條名喺度啦嚇。咁啊，氮同硼組成嘅一種超硬嘅材料嚟嘅。佢話佢嘅硬度係僅次於呢個金剛石，即係鑽石。OK 好多時候咧係用於工業嘅磨削、切碎嘅一啲嘅硬鋼啦、鑄鐵啦、高溫合金嘅咁樣，所以呢一隻錶嗱，你見到外邊咧，其實佢就係呢一隻即係呢個 CBN 嘅一個嘅材料嚟嘅氮化硼 ，OK， 所以你見到佢冇花嘅呢一隻錶外邊係嘛？嗱，我再抹一抹嘅話，可能最多都係指毛嚟嘅啫。嗱，我抹一抹俾大家嚟睇，佢冇花冇成嘅呢一隻錶，佢係你肯人哋隻錶咧，即係除非可能係有啲咩仙啊嗰啲咧，即係嗰啲有一啲可能再勁嗰啲，你冚埋一齊我唔知啦。咁但係你正常嘅錶嘅話，佢冚咧應該係人哋隻錶即係蝕底嘅嚇嗱。咁所以呢一隻錶嗰個材質係好硬嘅 ，OK， 即係嗱呢一隻錶係好聚手嘅啊。咁我睇下我加翻個重量喺度啊，不如嚇。我一陣間如果我係啦，我一陣間磅一磅佢呢一隻錶，我連埋條錶帶可以磅一磅。嗱，by the way係呢條錶帶，你見到係金色啦咁樣。咁但係如果唔中意呢條錶帶嘅話咧，我可以換過一條呢啲銀色嘅錶帶俾你都得，或者換翻呢啲皮帶唔同顏色嘅我都有。OK 嚇，咁你同我講就得啦嚇。咁呢一隻錶即係我而家配一條金色嘅俾佢嘅啊。嗱咁咧呢一隻錶咧嗱，仲有好多嘢可以去講下啦。你去切割啦，你見到係咪？咁硬去做切割一定係有一定嘅做工噶啦，呢啲唔使講噶啦。OK，咁就嗱，再去講下另外一樣嘢就係嗰個錶面啦嚇，佢呢啲都係有切割嘅玻璃嚟噶，你見到嚇。咁咧佢呢種係一種切割玻璃 cut glass 嚟噶，從唔同角度都會見到嗱，有折射啦、光影嘅一個效果。所以呢一隻錶係啦嗱，你見到唔同嘅角度嚇，即係佢好 sharp 嘅呢一隻錶。咁啊呢一隻錶，但係如果你就咁去再仔細去睇咧，其實佢都冇甩嘅，個面盤都好靚仔嘅。OK 嚇，即係嗰啲字釘啊嗰啲都即係好企理啦嚇。咁同埋呢一隻錶最出名嘅，當然可能大家如果有睇得多錶都知，一見到呢個面盤你會諗起乜嘢啊？大家可能會諗起勞力士嗰隻係嘛，虎眼石 OK， 可能即係醒目嘅先諗起 Tiger 呢個字都會諗到，其實呢隻比較虎眼石嘅一個嘅嘅錶嚟嘅嚇。by the way 而呢一種嘅即係氮化硼啦，呢一個嘅即係呢一種咧，佢或者中文仲有另外一個名嘅，佢叫做呢個即係一種超硬嘅金屬啦 ，tungsten carbide 啊。咁咧其實喺70年代咧好流行嘅呢一種，咁而用喺錶嗰度咧，其實 Technos 係好出名嘅嗰陣時嚇，我哋睇翻啲資料，受住好多日本啊、台灣嘅一啲嘅錶友都歡迎嘅。大家可能我諗都會有聽過係咪？即係可能即係大年紀啲嘅師兄咁嗱呢一隻錶係啦，咁講翻啦嗱，虎眼石呢一個 OK 嚇，咁啊而家即係呢啲都好中意用唔同嘅材質用喺啲錶度啊嘛。咁嗰陣時其實呢隻錶嗱70年代嘅，咁我都走得好前啊，佢都用咗喺呢個錶面嗰度。咁咧其實都仲有另外啲錶面有唔同嘅色嘅，有興趣師兄都可以再問下我。OK 嗱咁啊呢個嘅虎眼石又可以講下啦嚇，咁其實係有咩用咧咁樣嚇？嗱佢金虎眼石啦嚇，咁啊即係其實話係都係有一啲即係一種嗰啲叫咩晶石嗰種，可能會有人相信會有能量嘅。咁咧嗱呢一個咧佢金嘅虎眼石啦，被譽為財富之石，同埋勇氣之石啊。好多時候係招財聚財，提升事業運，增強自信心，辟邪防小人。哇，非常之啱我哋係咪？又想要錢，又冇私人埋我哋心，要增強自信咁樣。金色嘅光芒啊，會對應呢個太陽神經叢啊，帶來強大嘅能量啊，特別適合一啲創業者啦、業務員啦、管理層啦，可以提升你嘅決策力啦，克服拖延同埋緩解呢個負面嘅情緒嚇。呢一隻杯可能會令到你即係有活力啲啦 ，energetic 啲啦嚇，咁啊提升你嘅運。即係叫做事業運啦等等啦嚇，呢一隻錶係啦，即係其實都係一隻powerful 嘅手錶 ，powerful 嘅手錶啊，而佢嘅 powerful 都顯示佢嘅 power 都顯示翻佢嘅直徑啦嚇，呢一隻錶嘅直徑係39mm 嘅，我好多時候買嗰啲錶以前啲33啊、34好多係咪嗱？但係呢一隻錶咧係39，OK， 咁而見到呢一隻錶咧嗱上手係一定而家到作為38、39嚟講咧，我諗個 size 咧係即係好適合嘅啊。咁啊，而呢一隻錶係有感覺，即係有個件頭喺度啦，我哋叫做嚇。即係其實我自己坦白講，我自己中意打一啲有份量嘅錶多啲嘅我自己，所以呢一隻錶其實我都好中意嚇。你與其叫我打啲好輕飄飄嘅錶咧，我自己即係譬如鈦啊嗰啲，我自己其實中意一隻錶係有份量嘅嚇。咁啊係啦，咁啊即係嗱呢個面係不得了嚇，呢一隻錶即係其實係好嗰個時代嘅一種嘅產物啦。即係其實而家好多都會見到有好多可能唔係淨係勞力士，有啲嘅獨立製錶等等都用好多嘅唔同嘅
石頭啊面啊，做一個面度啦。咁但係我哋見到70年代嘅呢一隻 Technos 已經有啦。OK， 嗱跟住嗱呢一粒的咧都係我理解都係原裝嘅。OK 嗱咁咧就嗱睇一睇個底啦，係嗱個底就你都有翻 Technos 嗰個嘅即係標誌啦，冇磨到損晒啦。嗱你見到後邊就好翻啦，後邊嗰個就應該一定唔係呢個嘅即係嗰個嘅硬超硬嗰個嘅即係物料啦。咁就嗱。而我都當然都會開個機芯俾大家睇下啦，呢個機芯都對得住，即係其實呢隻錶嘅材質嘅，其實個 quality 都幾好嘅。嗱，我擺低呢個嘢先，咁就大家估唔估到咧？呢一個嘅機芯就係我哋其實最熟悉嘅一個機芯。OK 嗱，呢度都有寫嘅，個底蓋俾大家睇下先就係大家睇唔睇到2824 OK 係一份2824啦，底蓋都係話俾你知，其實係即係 Technos 啊等等嗰啲啦資料啦。嗱個機芯都好靚嘅，有打花嘅OK 嗱，你睇下靚立立呢隻錶嗱都做過保養啦，我都唔需要講啦呢一啲咁所以即係唔需要擔心。如果你即係有啲錶開頭有咩問題嘅話，你揾翻我一定會同你去跟嘅。OK 咁就你見到寫住 Technos 啦。咁其實喺個擺輪嗰度有個機芯個編號，但係大家唔知睇唔睇到？你寫住2824嘅25石嘅錶 ，OK 呢一隻錶啲石唔係17嘅25石 ，OK 咁你見到有打花啦嗱咁可以轉一轉俾大家睇下啦嗱咁好靚嘅呢份嘅機芯非常之靚同埋好有質感成隻錶，我都係好中意啲好有質感嘅錶嘅我自己嗱咁就可以俾大家去我擰一擰翻落過去先啦。呢一隻錶咧有快調日曆嘅2824啊嘛咁咧。就當然亦都係可以自動啦，亦都係可以去手動啦，手動上鏈都冇問題嘅。呢度去擰見到好似收咗入去，但係其實唔難擰嘅。你咁樣你唔係成粒咁抽，但係其實你就咁轉個底，咁樣轉個底其實好易擰嘅啫。你見到我已經上緊嘅啦，其實。而呢隻錶基本上可能你戴嘅時候上幾下手動鏈，跟住你等佢自己又自動就得㗎啦。其實咁日曆嗰啲冇問題嘅，咁俾大家去試下啦我剔出一格先，我攞開，因為我唔順手啫咁就冇問題嘅呢一啲咁我再剔出一格，咁就交時間啦係啦 OK 咁冇問題嘅呢一隻錶係啦，咁即係我特登去介紹下，咁就仲有啲咩我會漏咗咧咁所以其實我想整體嚟講呢一隻錶係一個即係舊錶嚟講，咁佢嘅狀態非常之好，唔使講啦。咁亦都係多謝本身嘅材質，可以 keep 到呢隻錶即係其實咁即係個面仲係咁靚仔嘅，好似新即係你見到嗰個呢啲當然我都唔使講啦，即係當然係嗰塊玻璃都係原裝嘅，我冇即係冇換過，我都唔揾即係邊度揾呢啲鏡俾你去換咁即係原汁原味，好多時候一啲即係舊錶膠鏡嗰啲都會換咗咁即係。因為會花㗎嘛，咁但係呢啲冇嘅咁佢呢塊係玻璃鏡嚟嘅，冇咁易花 OK 咁就係呢一隻錶啦。咁咧我去網上面見到咧，其實都有一啲頻道有賣都可以有啲渠道去買嘅。咁但係我見到好多首先都係石英石英一定係平一橛嘅，我見到。咁而我見到係真係自動嘅錶。而係呢個面嘅話咧，我好似都唔係見得到啦，我自己咁而呢一隻錶我見到好多都好幾百蚊美金即係如果係同類型嘅一啲嘅自動，咁呢一隻咧我就即係定識佢個價啦，咁就去平啲。我呢一隻錶咧諗住賣2600蚊嘅，大家都會見到個價錢啦，2600蚊。咁希望大家都有興趣啦咁即係同我去有興趣都可以再問下我關於呢隻錶嘅，我自己都好中意即係呢啲即係咁靚仔嘅錶真係唔多嘅，係咪2824有一個好穩定嘅機芯，咁好可靠嘅希望係啦。講到呢一度啦，咁呢一隻錶咧，其實我都中意，呢隻錶都比較大啲啦咁就38，咁佢狀態都唔錯。咁但係呢一隻錶因為寶路華係一個我未介紹過嘅牌子，所以我想之後特別有一集去講嘅。咁同埋呢一隻啦，希望大家都有興趣啦即係一隻印度嘅錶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即係之後再同大家去介紹手錶。好，拜拜。